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AGC 嘅雙人 Minecraft 生存啦。我諗住將呢個系列咧叫你咁氣生存。我發覺我亂咁嚟嘅呢度全部嘢都係。一個禮拜嚟都幾靚喎，真係。一個禮拜冇玩咗，我哋我哋咧偷玩咗少少啦。之前就有個嘉賓咧闖入咗呢個 server， 咁就冇理佢啦。揦佢啲嘢先。冇嘢㗎個箱，佢自己收埋晒。咁嗱呢個下面咧有個揦佢個鐵劍都好。有個礦洞啦，係啊，有礦洞，乜都冇嘅，要炸得少少鐵啦。咁嘗試過揾鑽石啦，但係有用啊，又失敗咗 fail。喺邊啊你？我而家落咗去樓梯。我見到你個名。今集我哋可以需要揾資源咯，應該可以。定係喺下面再講咧？你伐咗啲木先。好。好啊，咁我哋節目咁悶嘅嘢，一陣間轉頭見啦。好，翻到嚟啦，有啲少少木，都夠用嘅。2 set 幾咯，發到。2 set 幾差唔多啦，都冇多到啊。多咗幾個咯。多幾個，講下咧。先麥田，使乜放大呢件事？嗰個 Eric 咧係咪你啲同學嚟嘅？你舊同學，即係之前間學校嘅。哦，原來如此。你教我翻我嘅設計咧？哇！我其實我好想用啲木嗰陣，即係好木嘅，之前好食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你未睇完，你未睇完。係啊，邊個？你冇留意成間房間啲火把？知啊，點啊？係咯，呢啲咪設計咯。你唔覺得火把喺出邊好核突嘅咩？係咯，唔係冇咁靚，所以火把
應該擺喺啲唔顯眼嘅地方。我換埋個頂好唔好？個頂嗰度泥嚟嘅，個天花板啊！咁難嘅。試下用換咩好啊？有咩建議啊？cobblestone 定係燒啲原石啊？原石咯，我好似我抄你嗰個天天嘅。我哋選擇個幾鐵啊，仲有啲工具，要帶個鏟啊，係隻爆啦，得有石頭嘅頭先，我使唔使裝修下呢？要啊，我燒緊原石咯。講去設計埋間屋先啦。冇礦洞呢邊啊？死啦！我隻咪太細聲添，我隻咪點算？係啊，你知又好。我知啊，就點算啲問題。買啲支咪先得。有礦洞喎，開始。你係咪已經加到去30㗎啦？咩30啊？我未交喎，係咪要我交？咁你加埋先啦。交唔埋，一路錄一路交唔下喎。我呢度咁樣嘅啦，點落去咧？唔得喎，冇計喎，我自己叫幫拖喎，我驚我自己去開嘅。瞓我呢度。有喪屍先喎，有喪屍嚟啦！蝙蝠嚇死我！我點上返去啊？終於有礦洞，好開心，好欣慰。冇咗。嗰啲石點合啊？我幫你合啊！嗰啲咩摩士嗰啲點合啊？摩士有冇得合嚟㗎？摩士冇得合嘅，摩士自己去掘嘅，冇計啦。咁嗰啲叫做咩啊？咩 crackstone 咧 ？crackstone 即係鑿過嗰啲啊，有窿嗰啲啊。即係有啲好似咩爛咗嗰啲，唔係有啲都好似有啲紋爛咗咁樣。即係鑿過嘅石咯，又係冇啊！你自己去冇。你自己去咩嗰邊啊？真係冇啦。都幾靚啊！我覺得。不過總之，有時間出嚟你咁啊 ，good job。咁上面用咩好咧？石磚啦。用卡布再加原石啦。cobblestone 啊。cobblestone。即係鵝卵石再加原石。到啲喪屍好煩，啲資料好煩。你喺邊嚟㗎？我礦洞咯，仲有 skeleton 添，好煩啊！蝙蝠
你幫我。喂，等陣我嚟緊。開始了，你進這邊啊？我嚟緊。喂，不如呢兩道門長期開住好唔好？哇，有住咯，單色嘅咯。好似長期開住靚啲喎兩道門。一用嗰啲叫山南道嗰啲係咪？哇，有個箭先插住你個頭嘅。係啊，啱先同隻有啲箭。打貓。仲有種子。可以啦。有冇南瓜？冇，要揾，即係揾。冇啊，算啦。點啊？係咪去掘礦啊？係啊。呢個點算？有，你準備好咗可以行。等下Go go go go！咦，咁樣啊都好。係啊，有啲似有啲風咧，有啲風味，唔得嘅，唔識解。呢度哇，做乜嘢？唔知啊，揀下故事牌咯，幾靚啊！呢故事牌條裝飾。哇！好容易飛落街咯。重新復活。你唔整呢個？整啊！嚇！你整即係嗰個有用咩？超容易飛落街咯。都我扣啲血啫。你死咗。有鐵喎。個門好沉悶啊！個門屋企咁多門啊，夠啊唔得啦。唔知喎，冇睇。唔過咁多。Oh shit! Holy shit! 跌咗去。或者喪屍跟住你。我跌咗去啊！救命啊！好驚添你啊 ！Holy shit！嚇親我。死！點咁嚟？佢都冇嘢。冇啦，算點盡頭咯。咁啊，分分鐘會到時我行翻去。咁呢個下面，其實呢個下面有冇路呢度？呢度有路呢度。掘嗰啲煤啊？唔係隻門嘅，啊煤啊，少少。有嗰邊都有。整次都有字。
呢度有路唔記得咗，一個頭玩完。落去啦，落去啦，落去咁樣。落咗啦。你落去點解？啊，有鐵喎，見唔到添。呢度通啱啱嗰度，你落去呢度冇嘢，呢度有嘢。下面就冇喎，下面呢個唔係 stuff 咩？staff 好似係 STAFF 咁樣咯。知啊，查先，即查，你查咯。我知，上升個圖。係咯，STAFF 先係喎。係咯，然之後話錯。幫我改咗得唔得？改咗啦。改晒。我好多都寫住 stuff only 喎，好多紅呢啊。是但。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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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邊度？哇！揸劍嘅，你見唔見我把劍啊？見到好似，我咪抌咗啊！唔知抌咗去邊啊？係啊，石劍啊，見唔見啊？俾翻你啊！喺後面。啊係喎，唔怪之你唔見咗咁樣好似。skeleton 執咗。啱啱殺 skeleton 嗰陣。小人冇拍咗幾耐啊？唔知要寫，根本都冇準備。有冇睇翻㗎？好似冇睇。我記得我哋12點40幾，我40幾分拍咯，我記得。唔知9個字拍。計時啊咁。你咪數翻9個字開始拍咯。我哋知點解我唔理時間，我睇先，即係幾多分鐘之前？幾分鐘前？因為冇嘢。咁啊，咪即係20分鐘之前到咯。20分鐘之前。拍咗40分鐘到就得㗎啦。我夠鐘我會眼停㗎。
呢係 SDF 嘅好處真係，係咯 SDF 嘅識咗。呢個收穫我覺得佢發展裝係咯。瞓覺都未好喎。我等日本場，日本場呢個。應該搞錯咗。耶，得咗。咁快先啊！咁你地方安置。mushroom 嗰度。
Come on baby